多謝主辦人啦，有OK 唔該，多謝主辦人請我今日嚟講呢個講座。咁好多人會問點解你會睇新冠病毒嘅咧？點解會睇長新冠嘅咧？不嬲你都係做骨科嘅，因為我不嬲都係研究骨嘅問題，骨質疏鬆啊，或者係好稀罕嘅骨病啊咁。咁但係咧，5年前咧，3月2020年嗰陣時咧，就其實啲醫療工作人員咧，真係好緊張嘅，就係因為依個疫情啦，咁就個個都好忙碌，咁個個都想做啲嘢係可以幫到加拿大過依個新冠疫情嘅關嘅。咁5年後咧，即係眨下眼啊！咁就而家嘅情況咧，就係都有喺度，但係我哋咧就唔係話好擔心病人會死啊，過唔到第二日啊咁樣樣，而係而家咧就係有好多人係有長新冠呢樣嘢嘅。咁我咧就想講聲就係介紹一下我3個研究工作啦，一個咧就叫 CanCoV，一個咧就叫做 Reclaim，第三個咧就係一個網絡嚟嘅，係有一個研究嘅網絡叫 Long COVID Web。咁呢啲咧喺網址上邊咧都可以揾得到嘅。咁因為最初咧，因為我係一個內科專科啦，咁就喺醫院做急救㗎啦，咁就所以初3月嗰陣時咧，我就同另外一個同事拍檔，係重症專科嚟嘅。咁佢咧就有一個網絡啦，同重症嘅醫生喺加拿大。咁我自己咧就有一個網絡係內科專科嘅網絡。咁就我哋兩個咧就話，其實我哋可以睇下患咗新冠疫情病毒嘅病人將會係點樣樣。咁所以咧就喺5個省份，安省啦、BC 省啦、Alberta 啦、Manitoba 同埋 Quebec，都有18間嘅醫院係做呢個研究工作。咁我哋咧就收咗2169個人嚟睇，咁有啲人咧就係重症嘅，咁就要機器嚟幫手呼吸啊。咁有啲咧就係收咗入急症嘅，咁就係要氧氣護理啊，要其他藥物啊咁。咁有啲人咧，大多部分嘅人咧就係普通，即係好似感冒啊，咁就喺屋企治療嘅人。咁最初咧，我哋睇呢樣嘢咧，就發覺，咦，重症嘅病人咧，梗係1個月內咧就唔係咁好啦。呢個咧就係6分鐘步行嘅測試。咁6分鐘步行咧就係睇下你行得幾多，咁就有個 timer，咁就然之後咧就將你同年齡啊、性別啊一齊咁樣 compare。咁就睇得到重症嘅病人咧，綠色嗰條線咧，最初真係唔係咁好嘅，但係1年內咧就有好轉啦，就慢慢就會好啲啦。紅線嗰個咧就係急症嘅病人，咁急症嘅病人咧，初初就比重症嘅病人好啲啦。1個月內即係患咗病1個月後嘅啦，但都未至於到返佢平時可以行得咁多，但係就慢慢1年內都好啲。咁冇收到入院嘅病人咧，即係藍色條線嘅咧，就初咧就係都係覺得唔係咁妥，行又唔行得咁快，又唔行得咁遠。咁但係咧，即係1年內咧就都有好轉，但係返唔到去100%。咁點解咧？咁就我哋開始話，有個問題啦。原來有啲人係會有呢啲係平均數㗎啦。
咁即係有啲人好啲，有啲人壞啲啦。咁但係平均數嚟講，啲人都唔係咁好喎。咁點解咧？所以我哋咧就開始轉移我哋嘅目標，就係要睇下點樣樣可以幫病人返回返到去可以做返以前做得嘅嘢。咁就開始咗一個叫做 Reclaim Trial，係用唔同藥物乜嘢都用嘅，即係有乜嘢嘢可以用嘅啦。而有些少有啲根據嘅啦，咁我哋都會用嚟試下可唔可以治療病人，而係可以解除咗呢個長金冠嘅。咁呢個係一個研究工作，我而家都做緊嘅。咁呢個咧係叫平台研究工作，咁 platform trial。咁點解係 platform trial 咧？就因為其實可以用唔同嘅藥物啦。咁我哋頭嗰兩個藥物咧，就係 Pentoxiflin 同埋 Ebudelux。咁我哋已經係完咗呢個研究工作，而家係清理緊啲數據啊，同埋將啲數據希望可以一兩個月後咧就有報告㗎啦。但係除咗呢兩樣個藥物咧，我哋都係有睇其他嘅嘢嘅，例如用高壓氧氣治療啦，叫 hyperbaric oxygen。咁依個係需要兩個月嘅時間，每日去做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氧氣同嘆氣嘅治療，係拎翻屋企做嘅，叫 High Ox SR，或者係用啲補充劑，好似 Taurine 咁樣樣，睇下可唔可以有幫助。其實我哋都有睇中藥嘅，因為大陸啊、香港啊都有用中藥，所以我哋係睇完好多隻中藥之後咧，我哋就係睇到蟲草可能有冬蟲草可能係有效嘅，咁所以我哋係會用冬蟲草嚟做實驗嘅。咁我哋開始做呢個研究工作嗰陣時咧，就話一個 team 唔係咁夠喎。我哋需要啟動所有加拿大研究工作嘅人同埋醫療工作嘅人嚟做睇一睇可唔可以減輕加拿大嘅負擔。咁就所以就起咗一個叫做 Long COVID Web 嘅網絡。咁就係專係睇長金冠嘅。依個網絡裏邊咧就有多過1000人，有成400幾500有500幾人係病人嚟嘅。咁但係亦都有係臨床嘅醫師啦，或者係研究者啦。咁就你可以睇得到喺唔同省份都有代表，除咗兩個區域。大多數都係女性。但係有17% 係男性。咁所以我哋呢個係Long COVID Web 係政府support 嘅。咁乜嘢係長金冠咧？長新冠咧，我成日講金冠，因為我細個咧，我要解釋下點解我講金冠，因為我細個咧就好多時就喺香港就去一間叫金冠酒樓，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而家唔存在㗎啦，我翻過去睇過，唔喺度。但係所以好深刻印象嘅。咁乜嘢係長新冠咧？咁其實咧，有好多症狀，例如疲累啊、氣喘啊、失眠啊、腦霧啊、心跳過速啊，有好多，其實有200多種嘅症狀都可以列為係長新冠。咁點新冠係好難戒嘅呢樣嘢。喺國際衛生局嗰度咧，就有個定義，乜嘢係長新冠咧？誒，咁就係要有過新冠病毒啦，或者係大多數都係可能有過嘅病毒啦，要3個月後都有仲有症狀啦，同埋係要
唔可以話一日兩日我頭痛咁就可以話呢個係長新冠，而係要有2個月嘅持續性嘅，而唔可以話係其他病嘅原因。咁譬如話你頭先聽到陳醫生講話偏頭痛啊，有唔同嘅嘢啦。咁如果係我哋話哦係糖尿，咁係我哋係唔計佢係長新冠嘅。咁好多加拿大人咧就覺得60%嘅人有長新冠嘅人就話啲政府唔理佢哋啊，醫療人員又唔睬佢哋啊，以為只係你心理作用嘅啫，唔係你身體有問題。咁但係其實醫學嚟講咧，就我哋就知道其實係因為身體嘅問題。咁政府咧就做過一個研究工作，就發覺原來加拿大有起碼有350萬人有長新冠。每一個人試過有新冠病毒嘅咧，有15%咧係會有長新冠，而5個人之中有一個有長新冠嘅人咧，就話係影響佢哋日常生活。未必返到工啊，未必返到學啊，或者平時做嘅嘢而家做唔到啊，咁大概一半嘅人咧，就其實已經係感受到咁樣嘅長新冠嘅病症咧，係多過1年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點解長新冠嘅點解會有呢樣嘢嘅咧？點解有啲人可以 OK 病完好似感冒咁樣冇事，咁點解有啲人又會有長新冠呢樣嘢嘅咧？其實咧，我哋對呢個認識係比較深。我哋知道新冠病毒咧係跟一個叫受體嘅係一個 receptor，係叫 ACE2 receptor，係跟住佢入啲細胞度嘅。而呢個 receptor 咧，呢個受體咧就係唔係淨係氣管或者係度有嘅，其他地方都有，即係心肝脾肺腎都有嘅。依個受體，所以其實我哋係可以明白到點樣有新冠病毒嘅人會可以有唔同嘅症狀，頭痛啦、心痛啦，個腎唔得啦，或者係其他問題，腸唔舒暢啦。如果我哋睇究竟而家我哋知道啲乜咧？咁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個理論啊，覺得點解會咁樣樣嘅咧？點解呢啲人會咁樣樣？有啲咧就因為覺得係免疫失調，有啲咧就覺得係炎症，或者係內皮功能嘅阻礙。有啲人咧就覺得，哦唔係啊，因為係新冠嘅病毒嘅果粒仲係喺你嘅身體裏邊，所以有持久嘅反應。有啲病人咧就因為會因為新冠病毒嘅問題咧，就會影響到其他病毒再激發。咁例如咧就係我哋所謂 EBV 係 mono 咁係一個疲累嘅症狀嚟嘅，咁就會有啲咁嘅問題。亦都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話蛋白質嘅微體嘅纖維係會喺個血度比較多，所謂fibrin microclots 係會比較多。或者有啲人係覺得唔係啊，係腸嘅問題，係個微生物嘅組織嘅問題。咁所以咧，就其實有好多可以解釋嘅原因，但係冇人可以話邊個先至係主因。咁我哋普通人有啲咩可以做嘅咧？點樣可以誒誒嗯嚟對呢個有咩可以打擊咧？
咁防禦咧就勝於治療，咁所以大家多人嘅地方，我見到都有呢度觀眾都有人戴口罩，多人嘅地方要戴口罩，或者係每年要打疫苗嚟防禦呢個病毒，咁預防係比較好啲嘅。但係好多人你都未必知道佢哋係有新冠病毒，咁你就要有啲慈愛心啦。你可能去緊某間教會，咦？點解呢個姊妹弟兄姊妹好多次都冇嚟嘅喎？點解咧？或者一個朋友你約嚟約去，佢都唔肯出嚟食飯，咁你就需要深入啲研究下，究竟係咪佢哋係有問題咧？如果係嘅，就要有啲 understanding，有啲慈愛心，等佢哋可以有得唞，同埋明白原來佢哋係唔舒服。咁疲勞咧，係一個好常見嘅症狀。咁有啲咩可以做得咧？你就要有充分嘅休息啦，要有充分嘅液體啦，要起碼有1個 litre 2個 litre 一日要飲嘅液體啦，要充分嘅鹽分啊，同埋營養啦。最緊要嘅咧就係要休息同埋歇步。因為你哋要個身體自己可以復原。咁如果係我哋睇如果你有急症嘅啦，咁你就通常都會覺得唔舒服嘅，咁你就會好似呢個圖片咁樣就會要休息啊、瞓覺啊，咁好翻啲咧，你就想啊，我好啲啦，我可以去做嘢啦，咁就可能會想做乜都做，咁但係如果你乜都做嘅咧，你就可能會覺得又會再會嘅。咁呢個咁嘅又上又落嘅情況咧，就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到嘅，所以我哋就覺得自己要有個界限，有個 threshold，知道如果我過咗呢個 threshold 嘅咧，我會係所有嘅 symptom 都翻轉頭嘅咧，咁就知道唔可以做得咁多，就要慢慢歇步嚟休息，然之後慢慢嚟等個身體會復原。通常我哋同啲病人講咧，就話一日咧起碼要有3個休息嘅時間，每次咧就有15至20分鐘，唔係叫你瞓覺喎，叫你就咁瞓低如果可以嘅咧，就好似呢個圖片咁嘅女士，好似做瑜伽咁樣，就將隻腳整高，咁因為咁樣咧係會血液循環，咁係會幫助復原嘅。呢個係一個我教書嘅一個男士50歲到啦，咁就你可以睇得到佢畫個鐘咧係畫錯晒嘅。咁你叫廿零歲人畫個鐘咧，可能唔識畫，因為佢哋未見過。但係50零歲人畫個鐘畫成咁就唔掂啦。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如果我哋用磁力共振嚟掃描啦，下低一個咧就係有長金冠嘅人，新冠嘅人，上高嗰個咧就係普通嘅人。你可以知道係個腦咧係慢啲嘅，即係個 reaction time 係慢啲嘅。咁我哋唔係提議你做呢個測驗，因為知道都咁啊點咧？咁都係咁樣做㗎啦。所以另外一樣嘢咧，就好多人咧就有autonomic dysfunction，即係自動性神經嘅問題。咁好多時企起身咧，企得耐就覺得好攰。咁你可以睇得到，企起身嗰啲血咧就會因為有gravity 啦，咁就會沉落去個腳度嘅。咁我哋提議嘅咧，就係用嗰啲壓力襪啦，嚟着啦，就同埋要有休息啦。
要有夠力睇鹽分同埋可以有其他藥物嘅，有 beta blocker，有其他嘅藥可以用。如果係做晒所有嘅lifestyle 嘅嘢啦嚇。呢個係心臟磁力共振，咁可以睇到左手邊係一個normal 嘅人，右手邊嗰個咧就係、有心臟有炎症嘅人 myocarditis，咁我哋有陣時都會見到有啲長新冠嘅人咧，就係有啲咁嘅問題啦。咳啊，或者係哮喘啊，係一個好常見嘅問題。咁可以用噴劑啦，喺鼻啊、口啊嚟用都 OK 嘅。咁但係大多數咧就唔係因為咳啊或者係哮喘嘅問題，而係覺得好似唞唔到氣，行一段路就覺得，唉，點解好咁氣促嘅咧？咁其實咧，大多數嚟講咧，唔係重症嘅人咧，個問題係因為啲人冇深呼吸，因為你深呼吸嗰陣時咧，係有兩塊橫膈膜其實係肌肉嚟嘅。咁佢收縮嗰陣時咧，就係將佢降低啦，而亦都有肌肉係喺啲肋骨之間嘅。咁你呼吸嗰陣時咧，就係啲肋骨之間咧就係會contract 啦，咁就將個rib cage 會拎起，而個橫膈膜會降低，咁個肺咧先至會膨脹。咁所以咧就做啲呼吸嘅運動咧係會有幫助嘅。咁我其實咧就好多時介紹人係太極嘅呼吸啊，或者係氣功嘅呼吸啊嘅方法都可以用嘅。咁就會幫助呼吸嘅問題。呢個係周醫生叫做Doctor Chow 係另外一個肺科醫生嚟嘅。咁就做一個研究工作，就睇得到原來唔係淨係重症啊急症嘅病人，而係普通病人都有呢個問題，就係啲人好似唔係咁深呼吸啊。咁所以就有個我哋所謂叫 restrictive lung disease，咁就所以就教人點樣深呼吸嚟幫助復原嘅。好啦，咁我總結嚟講咧，我就想話長新冠咧係影響日常功能啦、心理健康啦、社交生活啦、工作同埋經濟嘅一個身體嘅狀況。就其實係大流行後嘅疫情，而我哋啦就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症狀啦，就暫時嚟講咧就係無法治療嘅，即係好似片頭度咁樣。但係咧，我哋咧就只係可以對症嚟治療，即係 symptom treatment。咁其實亦都係好多科學研究工作領域嘅新進展係發生緊，所以呼籲大家一齊共事同埋行善啦，多謝大家。